哎，各位声好嘢，我 Layman 同大家食下啲马肠花生啦。咁啊，田泰安喺对上嗰个田草菜日啊，梗系威水到无伦啦。帮阿苏保罗起咗口懒妈宝之后咧，就整只乜水乜水啊，真系识你系乜水咩？又放头又流口啊！咁啊，整咗三个 winner 啦。今日佢啊风骚到喺个社交平台嗰度咁样同人讲，佢话人生时有起有伏咁样讲啊，你梗系有起啦。咁啊，搞到啲师兄唔知有冇中伏啦。咁啊，佢话呢次中嗰个三元咧，就系高位嚟噶。咁啊，你话睇睇佢几咁风骚啊！跟住再对上嗰日谷草啦，咁啊，嗰只君达胜冲咗闸马会，话冇问题啊，冲闸照跑啦。唉，冚亲个头嘅又跑，冲闸嘅都跑。咁啊，呢只咁嘅和道区啊，君达胜嗰场咧，君达胜有啲意外咧，咁啊，田泰安呢只和道区就爆咗个冷啊，赢埋个马啊。咁啊，今次安仔咧，即系田鸡哥哥啊，唉，又可以攞翻第七场啊，苗礼德嗰只健康在望嘅税权嚟骑。咁啊，健康在望啦，其实喺月中咧，曾经试过一货谷闸噶。咁啊，其实安仔又点样睇佢呢个表现啊？咁啊，田鸡又话啦，佢话健康在望啊，喺谷闸嘅走势不错咁讲啊，佢话状态亦都好好啦。佢话佢季初曾经咧骑过呢只咁嘅健康在望噶嘛。佢话虽然咧健康在望赢马嗰一剂咧就系神鞭辉赢噶吓，但系佢咧阿田鸡又认为咧。苏兆辉赢嗰一场咧，系一场强组嘅赛事嚟噶。咁啊，佢觉得而家呢只健康在望咧，系平翻，仲有利有啲水位咁样讲啊。佢话佢可认阿田泰安就认为咧，呢只健康在望咧可以再赢出赛事咁讲啊。吓，田泰安讲啊，唔系我呢文讲啊。咁啊，健康在望啦，不嬲都系出闸有慢脚嘅问题噶啦。咁啊，阿田泰安就话咧系改善紧噶啦，慢慢改。善紧噶啦，佢话不过嗰一次谷闸咧，系都系有啲棘手噶吓，所以咧佢阿田泰安就话尝试将佢留后嚟跑、哦，咁啊嗰货试闸小弟都睇啦，咁啊沿途走位啊，大约系993咁样走翻嚟，有啲细咁样扑上嚟咁样啦，佢话。見到呢只咁嘅健康在望咧，希望佢嘅走規咧係越嚟越暢順咁講啊，使唔使我借支40俾你啊？佢話咧，健康在望咧，其實仲係喺學習嘅階段嚟咁樣講，咁啊，至於投唔投注呢只？健康在望嘅，咁啊信唔信田泰安咁樣講啊？咁啊，梗係各位師兄自己定奪啦。咁啊，小弟再睇翻个排位啦。咁啊，其实啊，咁啊呢一场马咧，千四马咧，好手亦都系唔少噶吓。更有啲好马咧，系千二就掹上嚟，千四咁样挑战一下噶。咁啊，呢个田泰安嘅健康在望咧，系执个三档啊，孭个120磅啦。咁啊，呢只咁嘅健康在望啊，苗礼德嘅马，咁啊，大家中唔中意咧？咁啊，小弟就不作评论啦。但系呢一系好健康啊，乜嘢健康嘅马咧？个马主斗志都系唔错嘅，咁啊呢一只马配嘅田泰安咧，其实咧就上季咧都系枕住季尾嘅时候都系配田泰安嘅，咁啊其实佢同呢只马都几合拍噶吓，虽然未赢过马啦，系四个第三，一个第二，一个第五嘅吓，系完全未落过地嘅，咁啊唔知道各位师兄啊点睇田鸡呢一次骑呢只健康在望啦。咁啊，講開又講啦，香港馬會啊喺3月7號晚咧，就會喺杜拜嘅美丹馬場咧，係轉播杜拜超級星期六賽馬日，有7場賽事喎。咁啊，關我哋咩嘢事啊？呢晚咁啊，呢一次咧轉播呢個美丹馬場嘅杜拜超級星期六嘅7場賽事咧，係設立投注㗎嚇，即係開。馬會係開盤㗎嚇，咁啊設立彩池接受投注，咁啊第一場嘅賽事咧就喺晚上8點就開始㗎嚇，咁啊又有千二米嘅三級賽泥地啦，又有1900米嘅表列賽泥地啦，再有一場千二米三級賽嘅草地，又有1600米嘅三級賽泥地，2410米嘅二級賽草地，2000米嘅一級賽泥地，1800米嘅一級賽草地，咁啊各位如果有興趣玩嘅咧，咁啊3月7號，因為馬會咧就3月2號咧就可以俾投注嘅人士局部開翻17個投注站咧，就可以俾啲之前冇得入錢嘅馬迷咧，就有得可以開始入錢啦。咁啊，小弟喺度係咁依提啦。
咁啊，讲开又讲啦，潘顿啊，喺星期日第四场四班咧，咁啊上次骑过一只咁嘅长胜宝驹啦，喺阿潘先生嘅 pat pat 底下啦，跑咗个梗颈四翻嚟啊，咁啊今日咧潘顿咧竟然唔骑呢只长胜宝驹啊，走去擒咗落去啊贺言先生嗰只北极光嗰度啊，唉，你知贺言同阿潘顿啦，都系有啲老友记嘅成分喺度啦，咁啊究竟点解潘先生会拣北极光咧？咁啊其实呢一只咁嘅北极光咧，喺香港五剂试习啊，都系由潘顿一手包办噶吓。咁啊，近两次试习咧，更加就赢咗翻嚟啦。咁啊，今次呢只马咧系新车落地啊，真真正正嘅在港初出啦。咁啊，究竟会跑成点啊？潘顿又点样去评价呢文？阿潘顿又可唔可以解释下点解你唔拣长胜宝驹而骑呢一只北极光啊？咁啊，潘顿就系咁样解释噶吓。佢话长胜宝驹啊，上次嘅走势仍然有啲自乱咁讲啊，系有待成熟啊，即系禁失培育啊，未食得住咁嘅意思啊，信佢就系咁讲啦。佢话我预计咧呢只咁嘅长胜宝驹咧，等佢成熟咗之后咧，就会系跑一里会更加适合咁讲啊。我哋专业嘅骑师潘顿话长胜宝驹啊，成熟之后跑一里啊，信嘅就揾支笔抹低佢啦。咁啊。至於嗰隻北極光咧，潘頓就話呢隻嘢咧，北極光質素係唔錯嘅，但係佢11月8日即係舊年咧，係曾經俾人哋偷咗個圖淹咗嚟㗎嚇。佢話淹之前嗰兩劑試習咧，我啊覺得佢成日喺度諗嘢咁樣啊。佢話情緒咧係唔夠集中㗎，點解你諗咁多嘢啊？咁啊拎你去淹啦，咁啊諗咁多唔淹做咩啊？咁啊佢話啦，淹咗之後嗰三次試習咧，佢話每一次咧都俾阿潘先生咧係感覺到有進步嘅感覺啊！佢話情緒就更加集中啦，咁啊係啦，唉六根就清淨啊嘛，唔使諗咁多啦，咪咁講啊！佢話顯然啊，呢一個手術咧係對呢一隻馬起咗正面作用咁講啊！唉呀，男人之家，男人。唉，見到人哋話淹完之後先至有正面作用，唉，真係難頂啊！佢話呢一隻馬北極光啦，今次就係初出啦。佢話希望可以交到好成績咁講啊。潘頓就話呢隻北極光淹後就有進步啊嚇。咁啊，各位投唔投注呢隻北極光嘅，信唔信潘頓咁講咧？咁啊，梗係各位師兄自己定奪啦。咁啊，講開又講啦，講到偉達十三少啊，近排啊，原來7個賽馬日咧都未入過海旋門噶嚇，咁啊，各位可能都有啲失望嘅。咁啊，今次咧佢又大舉出擊喎，好多實力馬咧都係近期有表現嘅馬咧，通通都派曬上陣啊！其中第九場3班1400米咧，偉達就整一招雙龍出海俾大家嘆下啦嚇，派出呢只廣陵王上場塞車馬啦，同埋一隻上。上场尽力之城啊，乜乜之城啊，俾阿摩烧嘅一隻马啦，咁啊一齐双双上阵，整个双龙出海啊，咁啊呢一隻咁嘅广陵王咧，梗系啊焦点之一啦。咁啊广陵王上一次咧，即系喺个8日嗰度咧，以一隻全热门嘅身份啊，得1.几倍啊，跑初上1400咧，喺阿何泽尧嘅 pat pat 底下咧，喺直路嗰度又同阿喜佳龙啊一齐争位啦，争完之后又抽翻出嚟咧，个头撇晒之后啊。再冲过100米多少少就跑个平头第四啊！咁啊，最紧要啊，听下我哋嘅专业十七届冠军练马师伟达点讲嘛？佢话呢只马上次嘅表现令人失望咧，系由多项因素所造成嘅，好似竞赛小组讲嘢咁样嘅。佢话绝对咧系有藉口地落败噶吓，梗系啦，咁样失法梗系有藉口啦。咁啊，伟达就再讲啦，佢话有时跑马就系咁样噶啦，相信各位师兄咧深有同感啊吓，我哋嘅十三少个个感受咧同我哋都系一模一样嘅，认真难得啊。佢话阵上咧有好多突发嘅因素咧，就会影响到只马嘅表现咁讲啊。佢話雖然廣陵王啦上一仗咧係3甲都不入啦，但係呢只馬喺望空之後嘅加速力咧係非常之強勁咁樣講啊，係真係好勁啊，真係衝咗100多少少嘅啫。阿偉達就係咁講嘅，佢話。就係呢一個因素咧，就反映呢只馬嘅健康咧，係已經係回復咗正常啊！
而且咧係有能力應付千四米屠情咁講啊。咁啊，韋達呢一場雙龍出海，究竟有冇布下一個陣勢喺度咧？咁啊，各位師兄真係要拆一拆佢啦。咁啊，至於投唔投注韋達所出嘅馬匹咧，咁啊，梗係各位師兄自己定奪啦。